大家好，我哋而家敷緊書，敷緊阿詩。動物園等緊車，而家係13:55。你啱啱起身，佢今日送嘅早餐係麥當勞，毫無懸念咁由劉翔接收嘅呢啲早餐。係啦，好似唔係喎。佢同我對咗眼之後，佢即刻擒翻屋企咯。我做咗 MK 第二日啦，跟住頭先喺就搭捷運有人嘅時候俾佢呢個人唔係你先嘅係我先咩？係啊，我哋夾硬咧接咗佢就走啦，搞到佢個紋身咧若隱若現嘅感覺。而家咁樣啦，OK，咁樣，跟住咧，然之後我哋就入去有架車度啦，跟住有個紅豆豆嘅男人本身入去，突然間見到我哋之後就係放開手，跟住即刻走咗。離開咗，真係㗎，真係㗎，真係㗎。會有咩㗎？會有咩啊？有病，我唔記得咗係生咩病。係啊，佢收嘅。係啊，動物園都 MK 嚟，動物園身份證嘅 MK。樽去引嗰啲好慘啊！學名係 MK，同嗰隻芒曲打馬嗰隻鹿打馬叫。見到嗱有屙啦，你可以一路食一路屙嘅，哇！而家已經係4:22係啊，分啦。好攰啊！我哋行到已經，所以我哋我哋行咗3個鐘啊！冇錯。我係好充分咁利用咗呢20蚊台幣。咁我哋而家咧身處於呢個叫做親水廣場，親水廣場，咁係一個實事發生嘅。啱啱就有人親水啦，冇錯，係真係好親，我成隻腳濕晒。都幾好玩啊！我覺得幾好啊！特別難忘嘅係咧，開頭睇咧見唔到大笨象咧，好 sad 啦。跟住後來佢夜啲，即係晏啲咧，佢終於有啦。跟住我哋即刻跑去啦。好跟住我吸咗一啖氣，諗住講嘢嘅時候，極臭，超級臭。然之後我哋就行咗，仲有10幾米嘅時候已經停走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將會去夜市，遲啲。拜。反正見冇咁恐怖噶啦，我哋。嗯。